网上有不少测试教大家分辨虚肥和实肥，或只要了解自己体质就可以对症下药，轻松减肥咁话噃。更加有相应的减肥产品，到底中医对虚肥和实肥有咩睇法呢？咁其實咧，中醫去分肥胖咧，就唔係就係分虛肥同實肥咁簡單嘅，因為肥胖咧嗰個情，肥胖嘅病本身嚟講咧，就已經係本虛標實，即係話佢係虛實夾雜嘅一個情況。咁本虛咧就係指咧個體質咧本身已經係弱咗、虛咗噶啦，標實咧就係指咧身體產生咗咧一啲水濕嘅停滯啊，一啲痰濕啊，同埋一啲咧血瘀嘅形成。正氣虛嘅時候會容易攰、唔夠氣力、面色蒼白。而實肥就會出現機能亢奮的情況，例如口乾、口苦、經常肚餓。於偏虛嘅肥胖嘅話咧，減肥起上嚟咧就會比較慢啲嘅。正氣弱咗之後咧，屬於一個即係長期係需要一啲康復嘅情況，就要等正氣慢慢恢復翻咧，你個進度先會快嘅。實症嘅話咧，即係話你嘅正氣係未虛啊嘛，啊正氣未虛嘅話咧，你處理所有疾病咧都會快啲。實肥通常都是胃熱滯脾型，煎炸和辛辣等等食物都會加重胃熱的情況，應該盡量多菜少肉，常見的消食即藥材有山楂和萊服子。虛肥就應該避免吃生冷嘢西，以免傷脾胃。脾胃差和肥胖息息相關，脾胃是用來運化水濕，水濕停滯才有脂肪形成。常見的健脾藥材有白術和茯苓，不過單憑症狀來判斷虛肥實肥其实一啲都唔全面，仲要留意生活同埋饮食习惯等等，最好都系请教翻中医师啦。